同陳展鵬實現我嘅一個 dream plan， 就係同埋你一齊唱巨輪嘅主題曲《巨輪》，一齊去應對未來嘅所有改變。你我原來怎麼蛻變，總可躍進動盪時局裏，緊守這片天。如果揀一首歌去代表你嘅心路歷程，你會選擇邊首歌？我覺得巨輪都似嘅。我有一段時間，我一唱巨輪咧，好容易會喊嘅。自己成熟咗咧，仲容易會喊。巨輪佢好有年代感，亦都未必係只係屬於我自己，係大家一齊經歷啦，同埋一啲嘅回憶啦。過去咗嘅嘢，永遠都會留喺腦裏邊。人係需要有一種情感啦，同埋有一種記憶啦。無論好與唔好，即係頭先所講，我曾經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階段。我覺得最緊要精彩。時代變，人物風景都改變，我們英勇卻未輸從前，為曾在苦困裏彰顯，未會變。Thank you。8月23號嚟到佛山睇陳展鵬嘅 Dream Plan 音樂會，我哋現場一齊再唱《巨輪》。